咁你唔可以長中間執攞價㗎嘛？你知你咁多場，你飲少啲嘅跑多，即係跑多啲。唔係即係一個禮拜睇到2條波呢啲夠㗎啦，我都照玩㗎啦，即係玩始終係一段半段，跟住咪打。最靚係邊個咧？就係我俾咗佢撞台俾我嗰個最靚啊！我成日問你射得正嘅，正嘅，係正嘅。因為你又係埋緊嚟，我焗住篤埋你，我篤埋你嘅啫嗰波。係咯，太正咯！咪正咯，攞唔到角度啊！你唔係用腳內多，即係用腳尖，你係求其睇下。仲攞大，太正。呢度唔可以企咁耐，好多嘛。啲蚊對我啲寒聲咪打波啊！靚！50加，你未到啊？影唔影到咧？我到㗎啦，半年就50加。陪你住啦。
好
有畫面啦，我有畫面啦。可以啊，夠啦。咁啊，咩嗰粒你入嘅咩？唔係啊，塞嗰粒我塞咗嘛，哦，影到啊嘛，你入嗰粒影到啊嘛。唔知啊，我見到有畫面。加分咗畫面，扣分佢。可以。冇風喎今晚。你坐過多少少先？你成個人都散發住熱氣。我吹下先。有風扇仔。冇啊！最佳女友呢啲。冇啊 ，sorry。呢本嘢最出名。喂，最佳女友企咗喺度啦。真係有煙。係啦。有煙。唔得閒，陣間先轉頭。點啊？手邊個？呢個邊啊？你個黑色袋嘅，你擺個黑色袋喺隔離邊。冷氣啊！冇紙巾，我蒸啲煙嘅。誒。睇人啊！睇人啊！睇紅衫啊！咩拔罐嚟啊你？仲未咩咩？上個月噶咯黐線！喎，咁撚到？好你撚好黑喎，完全係兩節色嚟嘅喎。好似係呢三行最黑咯。而家係我係咪以後都係咁噶啦？唔甩色噶啦？開機嚟，唔係拔罐。好熱啊！今日黐線。哇！踩邊個踩邊？粉紅色。粉紅色，衰，好嚴峻，下年換300要。
㗎。咁佢覺得佢同我一樣咁辛苦。Tiger 夠啦，佢話。佢腳都舉唔起啦。佢將佢今年嘅波都踢完啦，佢話。第一次刷新我場嘅。係喎，你都捱咗好耐喎，你。哎呀！Tiger 都換，使唔使換 Tiger？佢有火啊佢。嚇邊個？全部有冇換啊 Tiger？係，全部有冇落嚟？大把貨。哎呀哎呀！喂喂喂！喂喂喂！哇哇哇！高波高！又錄晒我啲聲。我咪等緊件衫。後真有啊！單刀單刀，係你啦老友。過波！跑咗去國球期啦已經，自動自覺咁跑咗去國球期。有。Tiger 可以換啦 ，Tiger。我嗰個 Tiger 好撚叻啊！講真，你踢撚咗我成場都踢唔到1分鐘。我哋呢度有掌聲嘅，有啦啦隊㗎。情緒加條比嘅。係。踢咗成半4個字啊，5個字。5個字啦。差唔多踢咗個半場㗎啦。破音了，破音了！哇哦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Freddy！哦 no！哎呀！個鏡頭都歪撚晒。
OK。Camera ready。粒入。哎呀！繼續。攞埋。今日啱啱又去完旅行啊？嚟咯！月咯，你件衫係你試下，Hope 啊係呢件事係自己人你幫我你揾下佢係。Kenny。冇，行遠啲食啦。我去得邊？你行嗰邊，Go。把聲真係好 Q 啊！Go！ 推多步先，老友。入咗啦，係咪入咗？冇。冇咩？唔係嚟㗎。放心啦，會將你嘅笑聲剪入去。Let's go！ 好
喂，啱啱踢完上半場，有翻啲士氣好唔好？左邊阿聯，練攞個波佢，搭佢練啦。右邊，呢個前鋒打聽佢打擊嘅後果。追晒佢！邊